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行聯合廣場啊，上咗嚟啦。依家晏晝1點零鐘啦，星期六嚟嘅，好清靜喎。哇，好誇張，冇人啊？定係未開咧？啲鋪頭咁晏都未開，真係冇人行㗎喎。仲有好多哇吉鋪啊，一個人都冇。好誇張，好清靜喎！話以前好旺㗎，好多個清貨啦，呢個吉鋪啦，哇！呢度都係喎，哇！呢度都係未開，一個人都冇，啊！好誇張喎，清靜到咁樣，星期六喎，哇！呢啲係冇開定係咩啊？執咗啊？冇做啊？好誇張喎，靜到咁樣。哇！又係吉鋪，完全冇人嘅。哇！真係一個人都冇，成條冷巷，即係搵個人嚟睇下都冇，好多吉鋪啊！真係，真係靜到咁樣，點做生意啊？真係好難做喎。實體鋪可以誇張成咁喎，成條巷冇人，啲鋪頭未開定係都係吉鋪呢？啊，有2間吉鋪，黃埔招租，真係一個人都冇喎，好誇張喎，靜到咁樣。呢度1樓嚟嘅啫喎，都可以靜到咁樣啊！係啊，黃埔招租，真係冇人喎。呢度就好啲，有2、3間鋪開，有人行下揀下。但到呢度又係冇人喎，又係吉鋪喎，咁誇張嘅。我唔係好耐冇行嘅，2、3個月到咯，但冇咁誇張，咁清靜，咁多吉鋪走出嚟喎。呢度應該都係吉鋪嚟，呢個都係。呢個係地下，又係招租啊，又係吉鋪。以前呢度好旺㗎，係賣啲貴價嘅時裝嘅嗰陣時，啲阿太啊鍾意喺度買嘅。好多都係吉鋪，一係就夾公仔店，有一間吉鋪。以前一鋪難求，依家全部都係吉鋪。彌敦道呢一邊嚟㗎啦，咁多間都係吉鋪，大街大巷啊，好誇張喎！真係可以清靜成咁，又係吉鋪，好誇張。而家呢一度呢，就係旺角警署對開嗰度嗱，人來人往㗎，但係點解聯合廣場入邊冇人行呢？夏天咁鬼熱，應該行去太下冷氣㗎嘛。